大家好啊！咁今日咧，我就會繼續我嘅西班牙巴塞隆拿之旅啦。咁我哋咧就會嚟呢一間堪稱西班牙嘅澳牛嗰度食嘢。咁呢一間咧，一間百年老店。請大家 subscribe 訂閱是美德，最好撳埋個鐘仔，咁新片就可以搶先睇。大家好啊！呢一條片呢，我哋繼續喺巴塞隆拿嘅旅程。咁今朝早啦，我哋就嚟咗老城區呢一度，呢一間百年老店，就去飲西班牙嘅朱古力同埋西班牙嘅脆脆條。咁門口啦，見到有好多嘢賣，咁其實咧有啲家庭食品啦，咁有啲意粉，有啲橄欖油啊、雞蛋啊，所有嘢。咁咧，我哋而家就入去呢一間餐廳。呢一間店鋪啦，就係1870年啊。咁咧上邊咧有好多舊嘅相喺度。呢度咧，除咗朱古力之外啦，仲有啲 cake， 咁就有啲麵包，有三文治，有 cheese and cold 嗰啲凍肉啦，咖啡、茶、雪糕應有盡有。見到啦，有啲芝士餅，有啲餅。咁有芝士，咁有好多芝士啦，有啲火腿凍肉呀，有啲 ham 啦。呢度見到個地板嗰啲地磚咧，好靚，係砌晒所有花。咁啲凳啦同埋台咧，都係好有歷史嘅。咁呢個西班牙嘅炸油條就嚟咗啦，咁我哋就叫咗啲 crème brûlée 同埋最主要嗰個熱嘅朱古力，再嚟點嗰個西班牙油條。咁我哋4個人 share 呢一個小小嘅早餐。呢個西班牙炸油條啦，咁咪就炸咗佢，咁咪有啲糖粉滲喺面。咁頭先咧，嚟到個 crème brûlée。咁就教我哋要啪咁樣，咁呢一個脆糖好脆啊！咁我而家咧就點下個油條食啦。滿嘅朱古力，見到呢個好多朱古力。呢一間咧，我會覺得好食過我之前嗰條影片去嗰間好多人嘅大型連鎖店馬德里嗰度，因為呢一個咧，嗰個油條炸得好脆，咁嗰個朱古力醬咧佢唔會好甜，咁喺個油條嗰度咧就會加咗啲砂糖喺度，咁樣咧就會中和咗嗰個甜味。咁樣咧，嗰個朱古力加埋個油條同埋啲砂糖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層次嘅甜味。咁呢個好過馬德里嗰個，馬德里嗰個咧淨係得個朱古力好甜，咁但係咧就得個甜字咯。咁呢個好好食呢個。咁佢比香港食嗰啲咧 creamy 啲，就唔係好硬嘅。呢個 creamy 啊，好個 creamy。而家咧我就食完啦，時間咧啱啱好啊，因為我哋入去嗰時咧就有好多吉嘅台，咁我哋食緊中間啦，即刻咧就全場都爆滿，有啲人而家喺出邊等位要。咁啊，帶大家行一行個鋪頭出邊。如果嚟到巴塞隆拿咧，一定要嚟試呢一個。而家咧食完嘢啦，我哋就去海洋聖母聖殿嗰度
呢度係舊城區，咁就比較多舊嘅建築物。有一次咧，我19年嚟巴塞隆拿嗰時咧，我就係住喺呢個舊城區嗰度嘅。咁咧，好多人就話呢個舊城區可能治安會比較差，但其實我覺得都唔係嘅，因為咧你其實呢度咧就好多遊客，咁所以咧我又唔會覺得太危險。咁當然啦，擴展區會比較好啲，因為擴展區咧見到咧全部都係一個新區啦，咁多遊客，咁就治安應該咧就會比呢度更好。喺呢度補充翻少少啦，擴展區最出名嘅咧就係喺個地圖嗰度睇到啦，佢係一格格咁樣四方形、四方形、四方形一格格咁樣嘅。咁其實咧都唔係一個老區嚟㗎啦，咁佢係喺19世紀同埋20世紀初興建嘅。呢度有一個好有型嘅 coffee shop， 應該好似。咁而家咧，我哋嚟咗一個 market 咁樣嘅。前邊遠遠嗰度咧就係巴塞羅那主教堂啦。喺我前邊嘅咧就係巴塞羅那主座教堂。咁而家咧就係朝頭早11點11分。已經好多人喺度。今日可能係有啲特別嘅節日，有啲見到啦，入邊嘅衛兵啊，啱啱出咗嚟。咁今次咧我就唔會入去㗎啦，因為我哋咧時間好緊迫，我哋會去另外一個聖母聖堂。呢度咧就係主教堂後邊舊城區。咁我呢度咧就係當年咧就我哋住呢個酒店附近，咁我哋咧就成日每一日咧都要出入經過呢度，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就充滿好多回憶啊！呢一度咧就係主座教堂嘅後邊。咁我哋而家咧就行翻出大街嗰度，就直去就係去海洋聖母聖殿。呢一個咧就係舊城區嘅大街啦，交通咧都好繁忙㗎。咁樣咧去前邊咧就係可以去到海邊。19年嚟嗰陣時咧，我酒店我都頭先都話啦，我酒店就喺呢度住嘅。我試過咧就由呢度啦，就跑步跑到去海邊嗰度，咁都好舒服嘅。咁兩邊街都係有啲鋪頭，有啲賣手信啊、咖啡店啊。呢度有個細細嘅廣場，呢度有間舊嘅 hotel。咁而家下邊咧，全部都係啲食店啊、coffee shop。
咁我哋咧就要準備過馬路去嗰一邊，斜去咧就係海洋聖母聖殿啦。舊城區嘅街，而家10月幾，天氣好好，咁啊可以見到有人就着短袖，有人着背心，咁有啲人咧就會着褸、着風褸，因為咧有太陽曬住嘅地方啦就會好熱，冇太陽曬住嘅地方咧有風咧就會涼嘅，咁所以咧呢啲天氣咧其實就行街好舒服。另外呢一邊亦都有啲新嘅鋪頭。前面好快啦，我哋就嚟到海洋聖母聖殿啦。喺個路嘅少少位咧，見到已經係好壯觀。而家喺我前邊嘅啦，就係海洋聖母聖殿啦。咁呢一座教堂呢，就係喺1329年至1383年起嘅，係一座著名加泰羅尼亞哥德式嘅教堂。喺未入去海洋聖母聖殿之前，我哋就俾一間專賣火腿嘅店鋪咧，就吸引咗入去睇。呢度有間專賣火腿嘅。呢度有好多火腿啊，火腿肉，好多火腿同埋好多腸。咁呢一度咧，一啲就平啲，有啲5歐元、6歐元都有。咁貴嘅有啲10幾啦。不過我哋喺之前睇嗰啲火腿鋪咧，有好多都係10幾蚊坐底㗎啦。有多芝士啦。有好多唔同嘅，有薩拉米啦，呢啲都係一啲肉腸，非常之多嘅選擇啦。亦都因為片長嘅關係啦，呢條影片嚟到都就差不多啦。咁海洋聖母聖殿入邊呢，我就會擺喺下一條片播俾大家睇。咁大家記得密切留意啦。咁好啦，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多謝晒，拜拜。